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新股速遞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嘅 IPO 叫做廣合科技，上市編號1989嚇。公司方面咧就係研發、生產同埋銷售一啲所謂算力服務器嚇，咁同埋 PCB 啊就係個印刷啊電腦板。嗱，其實行業就好食正主題，非常好嘅行業嚇。咁啊，3月12號開始招股，3月17號早上9點30分就截止認購嚇。3月20號咧就係上市嚇，發行價格71個8毫8嚇，每手入場費7002蚊多啲，集資額33億多啲。睇翻嗰個行業吸引啊，不過當然大家都要關顧住市況各樣情況嚇。咁啊，如有興趣就自己去認購啦。我係證監會持牌人，以上所講過嘅股份我係冇財務權益嘅。